王璐瑤今日出席活動，提到傳聞佢同余文樂互傳露骨短信，你同余文樂幾時識㗎？08年我諗都有，08定09年啦，都唔係好清楚記得，因為嗰時就交換咗 contact，但係未正式聯絡。咁但係之後喺啲活動度撞翻啊，咁之後就先開始 send message 咯。余文樂話唔識你喎，識唔識嗰啲嘢係咁就要睇佢啦。咁可能佢有好多呢類型關係嘅女仔，咁唔記得我都唔出奇嘅。你所指嘅係咩關係呢？ send 短信 flirt 嘅女仔咯，可能係。你哋成日 send 短信？都係啊，都斷斷續續都有維持咗年幾。詳細其實我都唔想講咁多咯，因為呢啲始終都算係我嘅私隱啦。但係我只可以講嘅就係我唔係咁隨便咯。即係雖然佢係我好欣賞嘅一個男演員，咁但係都唔代表我會肯同佢發生一啲咩關係或者有咩進展咯。想余文樂話你博宣傳，你會唔會覺得唔開心呢？咁都唔會嘅，咁只可以講嘅就係色字頭上一把刀咯。即係牛唔飲水唔敢帶牛頭低。會唔會覺得余文樂好花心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佢嘅人咯，係啊。咁如果佢話係因為我係冒認佢嗰個朋友先會 send 啲咁嘅嘢俾我，其實我都好想知嗰個朋友究竟係邊個，佢會講埋啲咁嘅嘢咯。